啱啱考完2026 DSE，如果你中四五仔，記住聽埋落去啦。整體嚟講咧，要型份卷就冇2、5年嗰份咁難啦，但到下降，但係長度咧就係我覺得長咗啊。咁亦都相信 cut off 咧會稍微上升少少啦。咁值得留意就係手頭上資話俾你聽咧，其實成份卷咧個情景啦、資料同埋應用題咧係再多咗好多啦。咁都係考大家咧係需要有數據分析啦，同埋應用情景嘅能力嘅。咁特別留意就係佢哋有一個話中有話 feel 啦，因為裡面嘅問題同埋種字咧都係好刁難大家，即係譬如有啲咩 darkness 啊、黑暗啊、base of 乜乜 structure x 嗰啲咁嘅 friend 啦。咁同埋咧就得意嘅地方就係啲實驗裝置基本上都係書冇見過，完全係新到爆炸咁滯啊！咁所以大家要俾佢唔驚嘅狀態咧，你先會做得到啦。咁亦都有出到 AI 上嘅嘢啦，跟上大鑊本而最重嘅就係 Air 嗰條咧係俾咗好多 hint 大家咧去 follow 個跟進，咁就係個 one 嗰個啦。咁嚟到 Paper 2咧就更加癲啦，基本上計數嘅題目出得再多咗啦。嗱，唔好講話係 E2 啊，連 E1、E4 咧都多咗數據同埋資料分析嘅題目噶。嗱，今年 E1 咧破天荒出重咗好多Chapter 3即係新廢嗰課啦，估唔到佢再出新啦。咁然後咧撈咗少少 Chapter 2啦，咁可能下邊1同4啦，係咪？咁啊 E2 咧就例牌都係嗰啲資料啦，圖表線都好多啦，但係今年竟然出多咗 Joga 嘅 content 落去㗎，咁所以相對上 Joga 同學仔咧都有嚟啦。咁E4咧就係破天荒出晒3大技術啊，即係嗰啲咩 fingerprint 啊、指紋 PCR 同埋嗰個 recombinant 重組方面啦，多咗畫圖就真係要你畫晒，亦都考大家咧係要融會貫通㗎。嗱，所以咧都係要處理好啲數據同埋實驗嘅分析，最緊要咧係識得處理新嘅題同埋情景，咁你先會考到嚟嘅大學考試㗎。